你睇成日啦，你一玩啊！悶即係次次都呢個接住佢啊！我都睇到悶啊！大家真係預備，1、2、3。Good morning。未見過世界紀錄啊！5車差係嘛？哎呀，我跳57次俾你睇啊！尺，唔係啊嘛？要睇係嘛？我唔係我都5尺7啦。570公分270公分係嘛？我想睇家燕姐。喂，家燕姐咪立亂俾人睇嘅。好啦，家燕姐，仲有咩代表啊？哇，文迪兄啊！你唔好衰個趙學爺得㗎啦嚇！預備1、2、3。我踩界啊！踩界啊！踩界啊！好彩有支熒光筆啫。哇！呢個破晒我哋紀錄點算啊？10米4，家燕姐，係咪隊長唔使玩嘅？嗱，隊長誠意啊！誠意可嘉。誠意嚇！家燕姐，俾心機啊！試下搣咗粒麥出嚟啊！試下。預備1、2、3。係，咩你小燕子，慢慢行。Good morning。唔使 sorry 㗎，唔使 sorry，我停，等我試多次啊！請，OK， 多謝，啊俾你，關係0乘2等於0啊！好，馬上到我哋灣仔隊，Kenny 派邊個？邵尊先。好，時尊，預備，定啲嚟，已經有人包底啦。睇到你中意我做人。預備1、2、3。Good morning, sir. Morning, sir. Morning, sir. 停咗成場都有慢鏡開嚟喎，輸有如排山倒海咁向前跌。哇！簡直係劉德華細佬流出來啊！贏咗學兒姐15公分。 OK，好啦。 Baby John，加油 Good morning, sir. Good morning, sir. Good morning, sir. 好，暫時灣仔區最遠嘅。親面，跟住醫生好啦，最佳男女主角。1、2、3。 Good morning, sir. 又跌嘢，咦咩嚟㗎？你用線嚟㗎？我冇㗎，今日冇用喎。你真係摸下自己。呢個真係我㗎，係你。呢個係我嘅。識真。踩界。 200公分，踩界啊！好，哇，Ken 哥嚟啊！好啦，Ken 哥出嚟啦。重量級啊！哇，Ken 哥話好耐冇孭過書包，真係。嗱，記住望住頭飄車落去啊！ Ken 哥好得意啊！好得意啊！講得咁多，報告獎門人最鬆㗎啦。 OK， 冇問題啊！嚟。1、2、3。 Good morning, sir.都4邊啊！射實，你當射3分咁得啦。1、2、3。Good morning, sir. Morning, sir. Morning, sir. 龍尾50，隊長喎。哇！好多英文啊！好啦，Kelly。講就而家呢件，呢件。
OK， 喂，你踩住人哋嘅奶嘴啦，哎呀！唔係呢度㗎，呢度㗎。快啲度啊！快啲度啊！得了啦，372公分。個人獎咧就係觀塘贏咗㗎啦，觀塘佢係勝出㗎嚇。今日就安排一位姐姐疑似中暑嘅，到底有冇人會幫輕下佢咧？哇！佢而家飾演緊嘔吐喎。係呢位叫做民間視后啊！嗱，好多同人回望嘅，但係唔會個個停低幫手咯。嗱，佢直頭下跪添。不過嗰位叔叔都好似唔係好舒服咁啊！嗱，出到下跪呢招咧，嗱開始多人留意啦。誒嗱，呢個叔叔好人士啊，扶佢坐啊！呢位後生仔又點咧？可唔可以坐呢度啊？因為呢度可能。啊！嗱，呢個後生仔都年輕有為喎。唔該。少年鄭嘉穎啊，咩啊 call 我啊！我覺得暈啊！暈啊！係啊！行呢度，拎住拖住。哦，但我覺得好暈，好想飲水，好口渴。因為冇水賣喎，你行到呢度好似乾塘嘅喎。咁點啊？我想飲啖水。唔該晒你。我去買水飲嚇。等你啊！唔該晒。哇！呢位真係好熱心幫人，不特止，仲真係行去買水喎。但係行下，真係有啲猶豫喎。漏咗啲咩咧？我抄下銀包係咪冇帶錢定係？會唔會好啲啊？我唔知啊。你試過？哇！搣埋添啊！真係好口渴。好口渴。係啊。咁你食過呢啲？係。嗱，你就食。好嘅。你食。OK，好啊好啊，唔該晒。手都浸埋飲到。飲水啦，係飲真係好甜水。哇！好好人啊你！點解你會諗到嚇搣個橙俾佢咧？我諗住佢血糖低啊嘛。係。咁啊呢個橙佢食有水有糖啊嘛。我話哎呀買水都耐喎，唔好話呢個橙佢食快啲啊。真係好啊！你人品咁好，梗係有回報嘅。香港有咩好？好在有你啊！耶！攞住佢啦！啊，多謝。好啊，多謝你。你做初一，我做15。冇錯，呢個環節就係你做初一，佢做15啊，就係你哋兩個互相比拼，大家都個素人出嚟表演。咁啊，究竟灣仔區派咗咩代表？觀塘區又派咗咩代表咧？Kelly，我哋今次犀利啦！我哋介紹紅菇鐘楚紅出嚟。鐘楚紅灣仔嘅咩？唔係呢個紅菇，係灣仔區嘅中東紅菇。中東紅菇好犀利㗎！佢唱遍天下無敵 K 嚇蘑菇，唱遍天下無敵 K 添嘛。係啊，咁啊請下佢出嚟啦。好。哇！真係冇得整下，我都諗唔到你係邊度人啊？爹哋係 Chinese， 媽咪係沙地阿拉伯。哇！係差啦吧？哇！真係喺呢度睇，我都有少驚驚地，因為我好少見人類嘅眼咁大嘅。呢機會咧嚇。好啦，
咁啊實力真係非常之強。多謝你先啦，代表灣仔。好嘢。 OK。好啦，咁啊睇下雞姐，係你嘅觀塘代表啦。哇！我哋呢隊咧，你啲咁勁喎，我呢隊仲勁啊！有幾勁？佢哋最近咧係揚威海外，係為我哋香港人爭光。犀利。就係跳繩隊。跳繩啊！係啊！我又跳水，又跳繩，加埋叫跳繩隊，係咪啊？跳繩隊冠軍。哇！好犀利！就係佢哋。係啊！為我哋表演個花式跳繩。好啦，咁有請跳繩隊。